阿張登紅館，玉光輕泄。紅館處女 show 表現唔錯啊！阿 Gem 前晚先後換咗幾套歌衫，雖然唔性感，但都有啲肉睇下噶。唔止 show 唱功，仲有鋼管舞。吓，要 dancer 抬起嘅，有啲貨不對版喎。鋼管嗰個咧係我哋遇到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，因為我哋喺 studio 嗰度咧。係天花同埋地板相實咗噶嘛，嗰條管唔會揈噶嘛。咁但係嚟到現場係即刻改晒所有動作咯。男友送咗花籃，有冇神飛嚟支持啊？我唔知，我冇追究今日有邊個嚟睇啊。但有好多 friend 嘅電話支持啊！